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睇睇第14條啦。咁呢啲係叫直線嘅題目啦。OK，嗱，麻煩題目嚟嘅。咁樣做呢啲題目咧，就係要叻個數字。嗱，譬如話呢個位當佢6啦，呢個位當佢2，呢個當佢5，大概啫，跟個比例。然後你睇翻 L1呢個位置。嗱，我哋目標就好簡單嘅啫。首先咧就要揾 A 係咩，B 係咩，E 係咩，同 D 係咩。咁點揾咧？仲用呢個程式幫你揾啦。輸入 x 截佢6啦，y 截佢5啦，係咪？嗱，你睇下條線啦，你知道邊個數字咧？知道1嘅，OK，y 嗰個位就係1啦。然後佢係2號位置，所以2啦。嗱，咁你計出嚟咧，呢個位置咧就係，咦，就係5/6啦。咁咪咁咪出嚟1啦，係咪？咁呢個轉翻過嚟咧就係5啦，應該係啦。OK，嗱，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本身呢個係 c 為負5嘅，調翻過嚟就係5。嗱，咁我哋用翻類似嘅手法，就揾埋嗰個 L2出嚟嘅。OK，L2點揾咧？做翻一樣嘅啫，鋪入1，輸入6、2。嗱，同樣知道 Y 嗰個位啦，1啦，輸入2啦，係咪？好啦，今次咧個 C 咧就係1/3，跟住得1啦，係咪？嗱，呢個負2調翻過嚟正2噶。嗱，咁我哋籌晒 A、B、C、D 之後咧，咁咪逐個睇噶咯喎。好，第一個題問題啦，A 細過 C 係咪咧？5/6擺到明就大過1/3噶啦，咁啊1已經係錯咗啦。唔使計啦，呢個答案就係 C 啦，係咪？我睇埋下面啦，B 大過 D，OK 嘅，5乘2係10啊嘛，5大過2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A 乘 D 即係5除6乘2咧，就係5/3嚟嘅。B 乘 C 都係5/3，所以第三個都係正確嘅，OK。咁但係實際上咧，你一錯咗，其實已經圈到 C 噶啦，已經。OK，咁我再望落去咯喎，15條啦。咁啊呢條啦，係咪？個 P 同 Q 係呢個 real constant，such that 呢個係細過0咯。然後問題問你呢啲咁嘅 graph 係邊個啱嘅？OK，咁啊第一樣嘢先，open downward，即刻就要知道呢個位置點計啦。OK，最直接嘅做法咧，其實都係代數字嘅嘢。譬如話 P 係-3嘅，Q 咧就係2啦。假設咁樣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咧就用呢個咧爆括號個 program 啦，爆一次俾你睇。2有-3x 加1生括號 2x 加2撳機5、4、3、2嗱，淨係呢個要 open downward 啦，係咪？好，-6x 二次減4x 加2 pass through origin 一定錯啦，00000先會 pass through origin 噶嘛，係咪？所以咧，其實3咧都一定係錯嘅。咁冇得揀嘅情況之下咧，咁你只能夠答案就係 A 啦。OK 呢條咁啊頭15條咧就幫佢做晒噶啦喎。OK 嗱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就會教你即係點樣去睇 MC 題之後嗰啲題目啦。OK。